最近放題火鍋拎走事件，如果係一件嚴重程度相若嘅事發生喺公司上，都可能會有人問下呢位同事係咪同公司以前有啲咩過節要咁樣去做呢？如果講翻呢一件事，我諗就未必會有人去問呢個食客會唔會同餐廳之前有啲咩過節，而家要嚟報復呢？因為都唔重要啊，純粹可能係為咗利益啫嘛。我理得你係邊個啫？極大部分人做嘢嘅出發點都係為咗自身嘅利益。你對人好係你嘅修養，但係唔好期望大部分嘅人會因為你嘅修養而放棄咗佢哋嘅利益。點解讀歷史咁重要啊？因為歷史就係一本最真實嘅人性教科書。你睇下古代有幾多謀朝篡位、宮廷鬥爭，皇帝都係被佢最親嘅人、最重用嘅君臣而奪去一切，更何況係萍水相逢嘅人。歷史用血嘅教訓話俾我哋知，當利益夠大嘅時候，關係嘅枷鎖係可以變得好脆弱。呢一個係幾千年以嚟都冇改變過嘅事實。我覺得我哋要學識嘅唔係去變得冷漠多疑，而係要明白同埋應對呢個咁殘酷嘅現實。唔好成日都覺得自己好委屈啊，成日都俾人針對。其實人哋去傷害你都係為咗佢哋嘅利益，而一啲不為目的真心去幫助你嘅人，反而係沉默嘅，唔會四處去張揚。去接受唔係為咗去變成唔好嘅人，而係為咗喺呢個咁複雜嘅世界裏邊清醒地分別真偽，去保護嗰啲真正嘅善意，去保護自己，去保護我哋身邊嘅人。